好啦，各位觀眾你哋好，歡迎嚟到八字教室。今日我係節目主持人馮家麗，今日講嘅咧係疾病篇。嗱，我哋用嘅方法咧，同中醫嘅方法咧係類似嘅，但加咗好多嘢。中醫嘅咁，我當然唔係中醫醫師啦，我哋係吹水嘅啫，講明先啦。但係都係方法嘅嚇。咁再澄清一下。而家你講呢啲咧，要有少少牌照嘅，唔可以亂噏嘅。就算中醫嘅方法都要有牌照㗎嚇。咁咧我就公開咗先。我都有資格嘅，有牌照㗎嚇。咁咧係理論試咧，我攞好高分㗎。實際試咧就唔係好得㗎嚇。我仲比較考牌官，就串串地我。佢話你理論試嗰邊成90幾，實習試我唔俾你唔合格咧，真係好收家啊！你咁樣，好啦，俾你勉強合格啦，緊過關嘅，你啲技術真係好流啊！咁即係我真係好流啊，我自己知㗎嚇。冇貪污受賄嗰啲㗎，真係要考㗎，講明啊！因為我啲實習試真係好流啊，理論試係一流啊，所以一定係知道中醫嘅理論方法嘅嚇。佢中醫理論方法咧就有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。咁呢就係天干咧，佢哋咧就係甲代表膽，乙咧就係肝，丙咧就小腸，係咪啊？丁咧就心，戊咧就係胃，己咧就脾香，庚咧係大腸。如果我個辛咧係肺嚟㗎，壬咧係膀胱嚟㗎，癸咧係腎嚟㗎。咁咧揸住呢套嘢咧，揸住呢套嘢就行到醫㗎啦。揸住呢套嘢就行到，即係做得醫生㗎啦咁樣。咁你學所有嘢咧，都要學呢一紮嘢，係最基礎嘅理論科嚟嘅。咁其中咧，唔係以為甲克己土，克我就受傷嗰啲，受傷唔係咁樣計㗎嚇。有病嘅咧，假定係木克土，木本克土嘅胃啊。但係如果呢個土弱，唔係啊，木本克土唔係土弱啊，係土弱就冇所謂，係土強。土強嘅時候，
木嘅時候就克唔到土。呢種情況下，中醫講嘅症狀係咩啊？係成母，係咪啊？成母係咪咁啊？冇咗個母，咁冇咗個母字咯，就唔係咁咯，冇呢個咯。仲冇埋隻個頂母，唔係啊，冇咗個母啊，係有唔係阿媽個阿媽，係咪樹身邊啊？係樹身邊係啊，成母。唔好意思啊，係成母，即係話本來木係克土嘅，而家土太多，反而傷到個木去唔到，蝦翻成母蝦翻個阿媽，嗰個阿媽嚟噶嘛，上面嚟噶嘛，大過你啊嘛，叫做成母肉。呢個阿媽係冇肉個母啊，但係咧，喺呢個樹身邊度灰嘅。等陣出街嘛，唔好咁難。衰喺度，又有廣告。你頭先嗰個啱啊，企人邊一個？你頭先講啱，我覺得真啱啊！頭先嗰個啱，企人邊嗰個係啱嘅。係啊，成母啊，侮辱個母啊，係當係咁啦，係。下邊嗰唔係因，下邊嗰個係母親個母。哦，呢個佢都係寫個母啊。即母上面個蓋就翻母。有啊，頭先佢寫啱，佢寫啊，佢寫得了啫嘛，係啊。係啦，係呢個，係呢個。係成母，咁即係話，本來你大過佢嘅，而家佢係侮辱緊你或者成母，咁樣就會發病嘅。咁症狀，因為木係胃嚟噶嘛，食咗啲食物就全部都係土嚟噶啦。係咩土？己土，亦即可能係味嚟嘅，即係己土之類嘅嘢，胃土，明唔明？呢個時候咧就由 B 除咗胃酸，仲有乜嘢真正幫佢消化嘅嘢？啊？會由邊度分泌出嚟嘅？主要係膽汁，所以由乙嘅肝，明唔明啊？由乙嘅肝分泌嗰啲酵素，嗰啲膽汁就去消化佢。食滯咗就係嗰啲膽汁消化唔夠強，就係成母，就係用木克土嘅方法。咁我哋睇到一個八字，呢啲係基礎嚟嘅，就要睇到下邊係乜嘢嘢？呢個下邊係睇流年太歲對地支所產生嘅嘢。明唔明啊？所產生咁嘅嘢啊？喺地支嘅二分法後，佢係強與弱嘅刑害嘅關係，明唔明我講乜嘢喺度？玩唔玩合㗎？玩啊！刑害乜嘢啊？沖刑害合餘下咁嘅嘢，邊個強於啊？你原局係弱嘅，本來係大過佢嘅，但佢下邊太多蝦嚟嘅，你有回祿之災嘅，咁就形成係成母。成母咧就出現嗰種病嚟嘅，但未必係災禍嚟嘅。去到咩嘢先會？回祿之災咯。回祿咧，其實我話明回祿之災啊嘛，大佬啊，有個災字就係定係災禍啦。即係會去到重病。係災禍，重唔重病就唔知道。
重唔重病啊？有租啊，有啲有得救，有啲冇得救嘅喎。係啊，仲要而家佢叻過我啦。之下有災回錄之災之後，就要睇佢有冇直爛不傷啦。明唔明啊？得唔得？清唔清楚啊？唔係出面算命啊！嗱，今年運氣唔好啊，有人生嚟害啊，人生對沖啊，有手術啦，有車禍，走去捐血啦，咁都得。你要識睇佢會唔會傷到佢啊？傷唔傷到佢就在乎於你揾唔揾到佢嘅直爛不傷。我哋做咗好多嚟㗎啦，呢度明啊？你見過晒㗎啦，真係見過晒㗎。雖然你哋呢班唔係好耐，都有年紀㗎啦，你見過晒直爛不傷嘅威力喺邊度？回錄之災唔係最大鑊。就算係直爛不傷，都唔係最大鑊。最大鑊係乜嘢啊？化神唯一個化神受損，係比回錄之災更嚴重，得唔得？明唔明話？係咪丙辛化水下邊個水仲要係？唔係啊！化神受損唔係丙辛化水個化神啊，係地日樓下嗰個地下嗰個三合或者三會形成咗個毒象，佢要轉化嗰一下嗰個五行。如果依度有刑害，就係化神受損。咁如果上邊都係㗎，係嘛？係啊，唔理佢邊度㗎，因為佢餘合嘅化神，佢可能擺喺上面㗎嘛。佢總之一有刑就係㗎啦，唔理啊。玩埋佢唔化就好啲。梗唔化咪戇居居，有咩所謂咧？好似我咁成日都戇居居㗎啦，有問題咯。係啊，冇錯，冇化神冇進步冇前進唔緊要。但係如果化咗冇刑害咧，就非常之好。梗係啦，唔係又唔係化咗冇刑害個化神做咩啊？化神要昌啊嘛，哇，昌咗就好嘢啦，係咪？昌盛啊嘛，即係冇麻煩冇刑害為之昌啊嘛。昌咗係咪一定好啊？睇下係乜嘢？係佢化嘅化神。要睇咩啊？六神啊嘛，咪發財發佢個財家好啦，發官晒又好啦，發食咗又仲死你啦，係咪？發俾美劫咪成班 friend 啫嘛，冇乜用啊嘛。最慘就係發咩啊？發印嚇，發印係最麻煩噶嘛。你睇，康熙。賜你好叻啊嘛，係咪？我整蠱你，我賜你發印發號，一世做和尚，咁咪發咯，啱唔啱啊？發咗無端端就整咗我做咗和尚，做咗發印，一世做和尚啊，大佬，可唔可皇帝封你嘅？去邊度都得嘅，但係一世和尚嚟嘅呢個係特登整蠱佢啊！呢個真係。所以唔好發印啦，發印和尚嚟噶，唔好玩啦。發印即係我講和尚，其實唔係夢想、幻想、理想發嗰啲鬼用咩？我要發錢寒噶嘛。即係佢用啲冇乜作用嘅咯，變咗係槍埋啲木器嘅嘢。係啊，發理想啊嘛，發夢想啊嘛，發享受啊嘛，啱發印啊嘛，印嚟噶嘛。但係如果佢發咗個譬如官係我個唔好嘅嘢，咁咪死得咯。係啊，有刑害。其實唔化仲好喎，唔得㗎，平平安安喎。冇話得好唔好啊，係要你行噶嘛，你係算咩？即係合完之後冇化神，我覺得仲好似好少少。唔一定唔係咁樣好少，唔係咁睇嘅，絕對冇呢一樣，千祈唔可以有啲觀念。
係見字執字，嗯，見字執字，即係某啲就好啦。我哋發印咪即係發夢咯。係咯，淨係發夢就係得最㗎嘛。你知唔知發印最慘嘅時候，天干嘅印係唔清合咗，係虛幻㗎，就係、發夢發幻想，一刑害個財見鬼啊！啲形態到個財就見鬼。係啊，即係上邊個印合咗，跟住咧，如個果財俾人合咗變成印化，變印又唔係真印，合咗，係啊，係啊。講清楚唔使咁諗啊啦，我當係丁火，天干有丙辛嚟噶嘛，微印嚟噶咯，生合化水，丙辛嚟嘅，財嚟合變咗水啊嘛，啱唔啱先？或者仲有一個。呢個水嚟嘅，都係財喎，邊個人？調翻轉或者係丙火、丁壬合咗木，冇化真嘅，睇唔睇到？搬晒嚟啊嘛，比肩比劫啊嘛，化成佢個幻想啊嘛，咁睇到啊？而地支亥子丑子丑嘛，佢嘅印係咩啊？係木啊嘛，化神係木啊嘛，跟住咧，係木啊嘛，呢個化神咪發印咯。呢個發印嚟噶嘛，我唔知你乜嘢印係咪？呢啲全部幻想嚟噶嘛，睇唔睇到？如果入邊有害呢個，冇埋個財嘅時候，你好大鑊噶。有害呢個，佢整個新嘅得噶嘛？即係贏埋個財，跟住咧就身子拱神咯，佢用呢個啊嘛。即係如果咁嘅情況係會疏疏地啊，定話會唔疏疏地嘢啊？呢個佢以為佢好有能力咁啊，財有個新嘅要求啊嘛。但個要求害咗，發唔到印啊嘛，發唔到呢個印格啊嘛，開始，因為個財害佢噶嘛。但係佢哋三合唔會強啲咩？即係都會搶咗佢個。係啊，所以你要睇清楚啊！呢一嚿嘢，邊個係太歲先？如果亥就冇問題啦，如果係子就係好有問題啦，係咪？唔係，係子丑都會有問題。呢啲全害，如果係害，佢就可以發印，啱唔啱先？害子丑，呢個犯太歲啊嘛，禍必重啊嘛，個財受損啊嘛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如果合咗個亥係太歲，咁仲化唔化到木咧？化到㗎，唔係化唔化到水去生木咧？生到㗎，呢個木開始啊嘛。如果係個子嘅太歲咧，咁樣咧，我哋唔係咁諗嘢㗎。唔係，因為我要想知道三會或者三合，你而家贏咗就究竟唔係咁樣，唔係咁樣諗㗎。呢個係錯誤諗法。我哋做一次俾你睇呢一度嘅二分法，即係講唔到疾病篇喎，陰搞法，阻住咗個疾病篇喎。但我哋睇清楚啊，亥係太歲，如果有申子丑，睇到未？呢個係獨象化神係木，係入邊嘅甲木，睇唔睇到？佢依然做到啊，做到呢個化神喎，有化神有冇用啊？裏邊嘅光都可以。
化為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必須要睇財啊嘛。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係煞嚟噶嘛？官煞好旺點啊？壓力要有財去支持啊嘛。而家唔係睇佢有冇化神啊，係睇佢真係有化神啊、發印啊，自己諗過一樣嘢啊。我話我要咁樣做，咁樣咁做，佢冇諗過理想喺嗰度啊，佢冇諗過自己實力有幾大啊，佢以為自己實力好雄厚啊。佢犯太歲啊，身弱啊，犯太歲啊。後邊有句做咩啊？禍必重啊！沖先至係咋，而家唔係沖啊！佢走嚟害佢犯太歲啊！我犯太歲身弱，我犯太歲禍必重，而唔係睇佢化唔化到啊，係照化到啊！你化到嗰樣嘢，我嘅理想就要買晒所有鋪啊！唔係我啊，阿波仔啊！花神藏宮裏邊都係照化㗎，太歲就照化，唔太歲就唔化。係咁如果有個身咧，就唔會掹咗個害嘅。如果係唔係太歲，乜唔會生到個害啊？即是話刑咗個害。唔係啊，如果刑咗個害咧，係咪？唔係係邊度刑邊個害先？身刑咗個害。唔係而家太歲係生定太歲係害先？太歲係害啦，樓下。唔係而家係太歲係害啊！我譬如咁樣，你而家就話拆唔散佢啊嘛。咪害子丑未係咁咯，大啊嘛。拆唔拆得散啊？個身嚟個拆唔拆得散個害子丑啊？邊個生嚟先？喂，即係而家上邊嗰個身啊而家太歲變成係生啦，係咪？唔係太歲係害，上一個身喺上面啫嘛。拆唔拆得散？拆唔散？呢個唔在乎拆唔拆散啊嘛，係在乎於身弱嘅得條友喺上邊啊嘛。身弱嘅就害佢身弱犯太歲，禍必重啊嘛，唔係拆唔拆散嘅問題啦嘛，已經。一條友唔夠幾條友鬥啊？係咯，你再係撩交打。唔係拆唔拆散問題，唔好諗拆唔拆散問題，已經唔係嗰個問題啦。佢破壞咗個神咧，係咪即係佢份工都唔係啊，連嗰個維係做嘢、食商諗嘅嘢都冇埋啊！知唔知啊？連入邊嘅木都冇咗，你知唔知乜？呢個係乜嘢現象啊？啊！本來個木係神唔係記水庫啊，記木香啊，係木嘅衰位嚟嘅咋，即係30幾歲走下坡下咋。你放棄已經擁有嘅嘢，重新去諗發展新嘅嘢，害係甲木長生，重新開始嘅嘢，已經擁有嘅嘢，雖然佢係開始走下坡，但都食得噶嘛，都用得噶嘛，你就咁放棄咗佢。去行條更實，以為有一個新嘅路，以為但係佢唔知道佢個能力係支持唔到啊！識唔識睇啊？係咁，係諗翻轉頭啊，唔係諗下邊拆唔拆散啊！真係個財。係啊，你唔可以傷個財，殺旺嘅時候唔可以傷財啊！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唔明啊？我先至好似唔係好明，成日都係問一句心嚟害害。唔係佢頭先嗰度話有拆散，而家呢度冇。唔係嘅，佢半合鋼，佢講嗰個拆散咗嗰啲啫。咁反而個拆呢個成個局就拆唔散嘅。唔拆得㗎，唔拆得㗎，開始衝回咗局，你太歲你太歲點拆嘅啊？太歲最大嘅唔使拆啦。咁如果太歲係指拆唔拆到咧，就係話只有第二樣嘢嚟嘅噃。就拆得散啦。唔係啊，子神又合局啊嘛。只唔係啦，寫個2分話俾你，哇！你唔好亂諗嘢喎。我發印啊！
對唔住，我8日會先聯想咗啦。啊，你知道太歲係子嘅時候，亥子丑啊嘛，係啊，辛子咪講咗個神咯。係咁呢個全部係水嚟㗎。佢個化神喺邊度啊？就係木化神喺呢度。哦，唔係害嗰個話翻係木嘛，神都係木類啊嘛。係用木香，呢啲成個水嚟嘅，已經唔用得㗎啦。呢個木係用呢度個木，數12林宮，佢係衰位嚟啫，衰位啫，啱啱就下波，仲係好強㗎，仲係好多㗎。雖然佢唔係好有用，真係最好用嘅木最好用嘅就係人，水當騎虎，但係用呢個都得。好啦，你咯喎。嚟咯喎！而家我哋講翻疾病篇，真確喺咁嘅情況之下，辛離害睇唔睇到？佢犯太歲，禍必重，身屬大腸，害任屬膀胱。未係，因為害唔到呢一瓣嘢，係害到呢度入邊嘅甲木，係肝同膽，係膽嚟噶，係傷個膽，睇到未？最主要係辛離害裏邊㗎。係啊，係害入邊嘅甲木，甲係膽嚟嘅，睇到未？個神都係傷埋個係啊，冇錯，通常係肝膽一齊睇。係肝膽一齊啊。肝膽一齊睇嘅，咁呢啲係乜嘢啊？辛係乜嘢？辛係大腸嚟嘅，佢基本係咁記，但係如果配入身體啦，而家將呢度配入去身體度，配入身體啊嚇，甲為首為頭，為首為頭啦，為骨大主骨，邊條主骨？脊髓同埋大髀骨或者啲手呢啲大骨嘅，明？係大骨、主骨或者脊椎，所以甲就係住呢度嘅，得唔得？咁咪寫喺度啦。主骨啦。脊椎啦，頭啦，要咁樣入晒去。好啦，至於係講頭啊、脊椎啊，定係手腳主骨啊？睇地支頭、胸、腹四肢。手或者腳，明唔明啊？要摸要拉住佢去走啊！仲要睇邊個刑害邊個。
月咧為肝嚟噶，除咗肝咧，仲係乜嘢？神經系統。係咪呢個線啊？神經線啊？定係要知邊個線？就唔用呢個線啊？呢個是邊啊？係啊，呢個是嗰啲淋巴線嚟噶嘛？發現有水關係嘅嘢。就唔係用呢個線。咁呢個係神經線或者係啊神經線或者係嗰啲韌帶，跟腱嗰啲係跟腱嘅嘢。月字做個根係咪啊？唔係人大個字超難寫唔識。見就係呢個啦，係啊，跟字咧就好似月字邊做嘅力啊，口個字同埋嗰個月字邊做嘅力，有個竹花頭嘅，係啊，竹花頭，跟住下邊咧就係月字嘅力，跟腱計出嚟啲，係啊。好玩，讀書少啊，唔好意思啊。而家用好叻㗎喎我哋寫得少啊，係啊，寫得少。一個字都唔識寫。識睇寫，因為我哋唔寫得少啊！我哋唔係作家嚟噶嘛，我係算命佬嚟啫嘛。我唔係文化界嘅，我扮嘅，所以啲字係唔使係啊，好靚噶啦啲字。唔使彈我。我啲知唔知我初頭出嚟啊，一條一點話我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你估下，哇！你寫啲字咁多白字，哇！你好嘢。你教授話我八字，你未去開個政治講座咯？咁嚟我呢啲咁九流地方同我政治咧傻啊！我算命啊嘛，扮師傅啊，死都要立分扎山，明唔明啊？喺 YouTube 度啊唔理噶，大把八字啦，而家話知你食話知你啦，一定要有學歷先做得，唔係嘅。我講咗，真係唔係噶吓。已經個條例已經改晒嘅，所以你知道咧係跟腱韌帶嘅嘢嚟㗎嚇，所以你係咪真係跟腱韌帶啊？仲要睇清楚頭胸腹四肢，如果某利害神嗰啲啊，係腰骨痛到你飛起嗰隻嚟㗎。以前林國雄話嗱，我冇跟過林國雄學噶嚇，講明啊，我偷師噶，我聽過佢餅帶，其中有一個，喂，呢條有拜神嘅裝香嘅，點解裝香啊拜神啊？佢某利害神啊嘛，咪裝香嘅咯，香雞腳插落個肚度啊嘛，係啊。某嚟害神啊嘛，點解某係香啊？唔係，某係家族門派，你要裝香嗰個，明唔明啊？神係木香嚟噶，土嚟噶，係裝香個前腰嗰度嘅，睇唔睇到啊？所以喺月同時嗰度。就係生骨刺腰骨痛，吉到條神經韌帶啊，痛到你飛起行都行唔到啊！最明顯講嘅，我好熟噶啦，因為有排啊，椎間盤突出，明唔明啊？神經線就死啦，壓住咗椎間盤突出咯。如果大運走過嚟咧，即係自己只得一個字喺個時處，一樣手腳度痛到你死咯，係嘛？係啊，膝頭哥痛咯，
一樣。呢兩個字係緊。係啊，哎呀，阿香文啦，有型喎呢樣。哎呀，阿香文就嚟鬧我噶啦嚇，我爆晒嗰啲嘢出嚟啊！俾個八字你睇啦，哎呀，有啊，冇出到咩？哎呀呀呀呀，出漏咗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出漏咗啊！漏咗佢啊！或者咁少人啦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出漏少咗一邊啊，係重複咗出咗兩次重複都係配將啊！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漏咗呢邊。係啊，兩班人。係啊，喺嗰度重複咗搭咗落去。嗱，我俾個香文個八字你睇。哇！但我哋嚟睇睇呢個八字，我哋睇睇呢個八字。甲子大運冥五流年，你睇清楚啊！寫啱個二分法先有用啊！五啊嘛，五寫下邊啊嘛，子上邊啊嘛，辰起度啊嘛，卯起度啊嘛，係啱唔啱？字五尾啊嘛，識唔識睇啊？哦，呢個你教我嘅，我又唔係好識咁啊！你教我又識咗嘢啦。原來呢個火生土係咪神係化神嚟噶嘛？睇唔睇到？識睇啦嘛？化神嚟噶嘛？呢個法做乜嘢？受咩啊？化神受損，第一個化神受損先，識睇未？第二，五中子只有回祿之災，卯辰都有回祿，睇唔睇到啊？點解辰都有回祿啊？子辰黐住噶嘛，卯又黐住佢噶嘛，睇唔到，全部都有回祿之災。識睇未啊？新日主啊，識睇未啊？呢個神本身係同字五嚟冇衝突。只有嘛，身有神咁嘅心，破壞咗個身啊！一 pair 咁。睇到未啊？破壞咗個依靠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全部喐晒，睇唔睇到？好啦，我哋嚟睇咯。後空腹四肢，識睇未？係咪呢一個骨插落嚟呢度啊？神經線啦，睇到未啊？呢個時候仲要做乜嘢？數佢宮位關唔關係佢嘅事？
咁啊10人都上嚟。幾多歲啊？佢而家係依個運係47歲入咗，睇到未啊？喺依個運入邊睇到咪關佢事，睇唔到全部回落啊，係關佢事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卯嚟害神啊，黐住嚟喐你，走唔甩。我想問老師，如佢嘅係大運同埋嗰個流年個位置咧，係咪都關晒4、6、4個位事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如果佢係流年加大運出事，就係單4支。唔係啊，咩唔明啊？咩流年加大運啊？呢個流年大運嚟噶嘛？唔係，即係嗰個呢個大運呢個流年咯。 sorry，我講多咗啫。當然，如果嗰個卯同神咧，就喺大運同流年個位度。大運未必關佢事啦，因為佢喺佢依度啊嘛，頭空4支啊嘛。如果唔係喺依度，未必關身體事啊。即係未必嘅。係。我想了解下呢樣嘢啫。運出邊嘅嘢運出邊嘅嘢。係其他6神嘅嘢。O K。而家係關於佢咁入邊咧，入個宮位，所以佢話俾你聽。請問有冇可能出現身體有冇膝頭哥有問題啊？神月見開始痛到飛起，行路都行唔得。都中晒。睇唔睇到啊？中晒。我癲喎，真係喎。識有個實例八字，你就知道點樣睇健康。如果唔係得個估，中喎，中晒。咪用呢啲原則去做咯。用呢啲原則去做咯，識睇未啊？去到嚟呢度啫嘛。癲真係。去健康嘛，識睇未？點解會係神月開始痛到？喺邊度？裝香裝落去呢度，呢度係佢嘅化神，化神唔可以受損，化神受損就係講你呢個位。係啊，因為你個化神嚟噶嘛，你受損啊，重點呢個位啲唔可以化神要槍，你唔槍我仲要受損喎，即係出事啦，就數你呢個位，因為你係化神，即係未啊？答晒你未啊？好啦，今日呢個例子到呢度先，如果咪教晒搞唔掂啊！